水啊！一神巴有發揮機會啦，一陣睇睇有發揮機會啦。喂，正喎，唔該。冇咁啊，你可以坐低啊嘛。阿 J 上去啊，卓軒一個夠啦。哎呀，爭少少。阿 J 你前面嗰個啊嘛。調翻位啊你哋，調翻位先啊嘛。夠啦，一陣唔使追落去啦，2打1咯咁邊。哦，有教練喺度都可以搞掂。我哋3個教練啦，係咩？一個主教我哋。一個助教係，一個負責拍片。係時候表演啦，睇下嘢啦。揾人揾刀，揾人揾刀。逼咗 Esther 咧。遊住先啦，攞住遊住先，遊住先。係啦。夾啊夾啊！係咯，去啊去啊去去去去啊去去去！叻仔叻仔，可以推過下。多啊！識啊喂喂喂，啲人手喂。個地下都應該幾難嘅。係啊。好快嘅。可以慢慢食㗎啦。哦。呢啲似4年班喎。係咯，細細啲喎。細粒過我哋就應該係。應該5、6年班嗰邊，3、4年班呢邊咁咯。哇！曬你咁。係啊，曬到。喂，多人換啊，多人換啊，攞翻車度攞遮咯。幫佢打個溫度啊！哇！你咁矛最軒，明明嗰度出街。跑遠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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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遠啲過嘛！先將你左手，喂，最快下你。哦耶！唔緊要，繼續。繼續繼續。繼續。主要喺個窿窿度兩個出嘅，你有兩個選擇嘅喎，喺個榕樹係咪啊？關事唔關事，繼續加油，追得翻嘅阿仙奴。100%安全，打啲波插啦。OK，最應 OK。你嗌咗個桑先，下次可以。哎呀！哦，有排執，執波嗰場，香港嗰場波，撳到啲波，跟住好似唔知有排執啊！差唔多要自己執嘅咁。喂，你嗌多啲啊！最緊係啊，你嗌多啲啊！5人要出多啲聲啊！我想走。而家可以射下高波啊！好嘢，遠啊 ，Eason 啊，見唔到？哎呀，爭啲。Esther 準備啊！撥過去咧，好嘢 ，good try 啊！不過唔使走咁深嘅，Eason 下次出啲個位大啲。哎呀，直線爭啲角度，包唔實。你唔係成日睇呢啲波啦？係。想搓又搓。去晒。佢放出靚，哎呀，靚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小心小心。有嘅，冇左腳，唔用左腳嚟。唔係佢應該左腳喎。好嘢，桑。你唔認就冇㗎啦，自己企喺度唔會個波嚟㗎。去晒。哎呀，
記得。哦呦，靚喎！我又學咗錯角，就錯錯咗啦。下球換人啊！你哋唱機留低啦，下球換你知啦。試下，靚。哎呦！抽唔起啊！攞定，唔好攞定先。阿 J 踩腳，上啲嘛。靚。得靚喎，大長波啊，好大長。搶踩腳。係啊。哎呀，唔緊要。出嚟，阿桑，一陣出嚟。最留低。快啲出嚟，揮出嚟。3個出晒嚟。係飲水。我飲多啲水啊，好快換嘅咋。5分鐘。係咯，5分鐘換一轉咪得咯。叫嘉樂打後，另外3個出翻嚟咯。抽波嘛 J， 抽波阿桑，喺旁邊啲波。好嘢要行，哎呀！攞晒佢。好嘢 Daniel， 喂 Lucas 啦，又多個指揮啦。又多個指揮，係啊。係發揮嘅時候。冇啊，我哋4個咪咯。啊！你哋3個教練啊嘛，我哋1個，而家4個啦，湊咗。回氣啊！大把有得踢啊！今日踢到你哋唔踢都得，我估。仲位晒係啊！8個，咦？樂天，我唔會話日天冇報名。過嚟啊 Daniel！ 哇！好嘢，嘉樂，good try。喂，就2分半呀，你哋3個。Lucas 唔使落嚟啊 ！Lucas 唔使落嚟啊！一人一隻得啦。哇！咁都過到啊！好嘢，都 OK。好嘢喎，俾得。好嘢，靚啊，嘉樂而左腳。線啊嗰位。哎呀，好嘢 Daniel， 我嗰位好多塵，唔鬼一層啲線低啦。沙石 Daniel 擺喺嗰個位，好似係英華嗰邊㗎。英華嘅攝影師，影相喺嗰邊。係啊，英華攝影師。哎呀 Daniel 唔中得。哇，抽得到喎。3打2喎嗰段。好嘅，小心啊！小心唔好跌。好波。OK。請你嗌一嗌佢先㗎，你想交俾嗰個。Daniel 喐啊 Daniel， 卓軒快嘅，靚啊！踩腳先嘛，好啊，死晒啦！好嘢。嘉樂定嘉樂啊？嘉樂。高波太郎。係啊。黃浩嗰啲。唔啱呢啲啊！要猜一腳咧，猜腳你咪好踢啲咯。乜謝 Sir 去咗嗰邊講嘅？係喎。我哋對謝 Sir 係啦。你謝 Sir 講埋對面喎，係家長大捽，我估你捽㗎啦。最遠啦，試下啦，直射啦，喂都靚，搞掂，好嘢，嘉樂，靚啊，翠軒。喺龍
屁股痛啊！喂 J 入去啊，上出嚟，加落，打後，打後。你打口，唔好累街波大佬！你打口，波你都驚啊大佬，仲有耀行喺度啊，未到。咪係咯，排隊未到你啦！一過咗半場縮波，上翻又唔縮啲咩料？喂，自己嗰邊匿埋啊！自己嗰邊匿埋，如果太晒。琴日有冇去啊？我有啊。有啊有啊！有冇波鬥啊？喲，鬥鬼加上大震，琴日即係10分鐘就冇啦。即係冇鬥波。有鬥波對 U13個班，U13齊嘅。同埋好多人啊，我諗18個嚟嘅。可能考完試。係啊，18個。靚仔。諗唔到點解會輸俾，唔係，即係冇可能，真係冇可能。起碼爭一班，同齡嗰班起碼爭一班鋪，即係諗唔明。要褪落嚟攞，做多2下射波假腳啫。落去中間攞喂，係啦，打腳先，唔使一定扭嘅，打腳。加落啊嘛，俾 Daniel。向前啊！其實啲歌永遠都唔啱啊！你可以猜下先再上啊。係啊，小踢唔人。好勁啊！嗰班嗰次個高波真係嗰幾條友真係唔知有咁冇波。你哋蘇家 Seven 對傑志有冇個黑鬼啊？有啊，黑鬼嘛？黑鬼後防嚟㗎嘛，打閘定打？哦，咁好似冇乜印象。應該中場去。有個哈實實。2034係嘛？佢哋對傑志係邊？2034。哦，係啊。唔係啊，佢有嗰日有3個派膠嘅喺度啊。哦。嗰3個派膠成日你中間嗰個啊，嗰個喺度啊，跟住加多個左閘喺度啊，就係要血洗嗰幾條友。好賣力，唔使俾。嗰個黃信老豆話：早知唔叫嗰3條友入嚟踢啦。大哥黑咗好波，就嗰度有3個。唉，靚啦 ，Lucas 啊 ，Lucas 啊。靚，可以踩到腳先喎，唔使急喎。借得撞一板。哎呀！喂，攰出聲啊！你哋自己攰出聲啊！12係啊。嗰2條友去咗邊啊？喺嗰邊咯，即係爭杯嘢咁咋佢哋。爭杯嘢。係。子謙啲最慘啊！係啊，焗晒。褪落嚟攞，褪落嚟攞啊 Daniel。係咯。係咯，佢我高浪都係，高進都係。落去攞，快啲，快啲。落去攞。你落去。好嘢喎！大力嗰啲嚇。睇住啊，耀行唔好過。唔好鏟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鏟啦，唔好鏟。收斂咗。收斂咗，收咗。收咗火啦喎已經。第一腳彈啊！照彈啊嘛！靚，彈一下，好嘢！哎呀，錯！哎呀，太明顯啦，我覺得。再猜埋，猜快，靚，落嚟猜，落嚟猜，靚，猜快啲個波。誒靚啊！你去咗後邊嘅 J， 跳，哎呀，OK， 喂，翻嚟啦你哋，15分鐘啊，15分鐘啫嘛，11字啊，哦，隔離啊，J 啊，快啲落攞。哇！哎呀 ，OK 嘅，斜咗，搶得啦喂，係啦，咁樣搶埋去，追個大，一下靚波，哎呀，咁靚，Daniel 啦，出嚟攞波，哇！埋啲，Daniel 好大場啊啲波，打一腳俾 Daniel，打一腳嘛，你攞個波先啊嘛，你得住佢做咩咧？
有波你又唔攞，下一節啦，下一節啊，兩個下一節啊。落去攞，快啲啊 Danny，轉身，再彈快啲。 J 啊，J 位先。冇入翻後，你三個後邊，三個喺後邊啊，唔使咁心急啊。咁係都要打向前咧，三個。好嘢喎，食得啦。係啦，攞波，你翻中間，好嘢。睇住好波。輸啦，嗌佢啊 J 避波。俾個高波難過。哇！揼住個頭，拱啫，掂啫，呢個角度錯咗。掂啫，佢冇打15啊，咪點會吹啊？係咯。謝 Sir 都係嗰邊嘅人。係啊。誒勾咗喎，係啦，係咁搶啦，帶埋佢Daniel。靚啊 ！Lucas 東東，哇！真係唔識踢細波喎。係啊。唔識踢細波㗎。出嚟飲水。